喂，你 OK 未啊？ Can 啊，喂，Hello，大家好，我哋係亂噏24，我係阿 Ken。我係 OK。喂，係喎，你最近呢個就業嘅狀況又好似有啲唔同咯，回復自由，恭喜晒你啊！但係我有啲唔捨得。哦，點解啊？唉，我覺得難得揾到一份咁開心嘅工。哦，哇，好難得喎，真係，係啊好難喎。我覺得返工要開心真係難過登天。係啊，咦，咁有啲咩令到你咁鍾意呢份工，或者令你覺得呢份工咁開心？其實唔係份工開心，但係啲同事我覺得係好好人。啊，我明，你明？係即係好分，好得意。係啊，我覺得同事呢真係超級超級超級之重要。哇，都係嘅，都係嘅。算唔算係你喺就業或者揾工方面比較 top priorities？即係你之後會一定係揀同事先，定係點樣呢？絕對係啊！其實我就係因為同事嘅原因先至 quit 咗上一份工。哦，即係你講緊你第一份工。係啦，哦，即係工作如果要排一啲順序呢，同事一定係第一嘅。I see，即係喺你心目中你就會好重視呢個團隊係嘅關係，成個 team culture、team vibe。哦，原來係咁。咁仲有冇其他嗰啲 criteria 你自己都好睇重？其實我上網都有見過呢，好似都好多人討論，即係比較 basic 啲嘅係同事關係啦。之後可能喺返工上面呢，有冇啲成就感自我實現。係啦，之後就係現實啲嘅，係人工啦，呢個好緊要啦，係都好重要。同埋呢個係一啲客觀啲嘅，好似返工嘅地方啦，返幾多點啦，同埋福利嗰啲 AL 好重要，嗰啲都好重要。係啦，好似比較多人討論係呢4個。你覺得如果即係對我嚟講啦，同事呢係絕對係第一噶啦。咁你最睇重係邊一個？哇，其實我覺得4個都好重要嘅，真係好難排啊！一定要排嘅話呢，我一定係揀自我實現。想象到，係完全估到，係咪啊？係一定係揀工作帶俾我嘅成就感啦，或者成功感。因為呢，大家可能如果有聽過我之前嘅 podcast 都知道，我係一個好怕悶嘅人啦。未聽過都唔緊要，而家知啦。即係呢，我係一定要嗰份工作會令到我覺得好有意義。我唔係淨係喺度重複咁樣做一啲嘢，又唔知自己做緊乜，又唔知自己係為咗邊個而做，咁樣呢，我就會覺得好冇意義咯。每日都唔知自己做緊咩，咁我就覺得工作最緊要嘅嘢就係帶俾我成功感啦，話俾我知，哇，原來我喺呢個範疇上面係都有過人嘅一面嘅，令到我更加有動力去再做多啲，再做好啲。你都係想喺呢個工作上面係有一路一路嘅進步，一路一路係去成為一個更好嘅自己咁樣。冇錯，真係。所以我自己一定係揀呢啲自我實現，哇！啲好似好抽象、好高層次哲學嘅嘢。冇錯，即係以我自己嘅經歷為例啦。我對上一份工係我畢業嘅第一份工嚟嘅，就係好似你講嘅咁。哇！好彩一入到去啲同事好好啦，又好得意啦，又好好玩，好有趣啦，我都好開心嘅返得。但係呢，佢一個致命嘅弱點就係佢每日做嘅嘢都不斷重複。因為 office 啊嘛，對住部電腦就不斷喺度做一模一樣嘅嘢 ，copy and paste。冇錯，所以我就覺得好悶。我唔想我之後嘅人生一直都係咁樣。所以就算我知道而家嗰個環境好好啦，大家都好開心、好團結、好 chill 咁樣，但係我做到大概接近2年左右啦，我就決定要去尋求一個更加好嘅自己，我就毅然 quit 咗，然之後就去一個旅行翻嚟，再尋找一個更加適合自己嘅路。咁你係自我實現係第一個，咁其實其他3個係咪都相對係同 level 呢？
我係好難排啊，我自己覺得。因為我覺得呢，嗱，成就之外，同事關係呢，你又好似都唔係好特別睇重，都唔係話唔睇重，因為你啲而家做緊嗰啲嘢呢，都係自己一個，都冇乜同事。update 翻先啦，我已經冇做 office 嘅工作啦，已經真係。我覺得呢個 podcast 有少少好似許願池嘅感覺。嗰陣時我咪講話我好想做一個 slasher 噶嘛。我而家就同大家宣布下，我正式成為一個 slasher 啦。我為宣布過，我好似有宣布過，不過有可能有啲人再次宣布噶嘛。再次宣布，我成為一個 slasher 啦。恭喜晒！係啊，恭喜晒我自己。所以我長時間都係自己做嘢嘅，但係有時都會返 cafe 即係做 barista 嘅時候都會有同事噶嘛。咁如果拍啲好嘅同事都會開心啲喎，真係。咁所以我諗，可能我第二就係同事啦，因為你沖咖啡都好睇你當時你拍邊個噶嘛。如果嗰陣時繁忙時間，跟住你拍個同事係唔係好夾啊，或者大家唔係好啱 key 啊，或者個 vibe 唔係幾好嘅時候，你就會哇，本身你要炒場已經好猛整，跟住隔離嗰個同事即係搞到心情唔好，就更加唔開心咯。同埋咧，如果同事好嘅話，啲時間過得快啲。係啊係啊，傾下偈講下笑咁樣就過咗。如果唔係就好難過，好辛苦。我都有拍過一啲我覺得唔係好夾嘅同事，我覺得係好難捱，仲難捱過喺 office， 因為你要冇嘢做啦，你就咁坐喺度，冇嘢做又冇水吹，係啦，哇，真係好難捱啊！係啊，即係如果翻 office 你都話篤下機啊，但係你翻呢啲即係你篤又唔可以俾啲客見到噶嘛，咁所以就我自己都好睇重同事。如果係拍到一個夾嘅同事咧，係真係好有默契咯，即係我已經知佢要沖乜，即刻下一秒遞啲嘢俾佢。佢知我要沖乜，又會即刻整好，跟住我就即刻落去下一步。哇！成件事好 smooth 啊！冇錯。如果一個唔好嘅同事係令到你嘅工作係加倍，冇錯，絕對係體驗過，絕對係咁。啊，你應該都好同意啦。我非常之同意。係咯，因為你可能你而家有更加有個更加深刻嘅感受。因為我咧都係，雖然我講有啲好好嘅同事啦，佔咗99% 噶啦，但係咧都有幾個啦就冇咁好。其中一個咧就係佢可能係有啲自己嘅獨特嘅見解。係啦，佢係咁，我哋就要一齊需要合作嘅，就可能一啲簡單嘅砌啲文件排順序啦。咁就大家一齊去排啦。結果咧，佢又會話有自己嘅秩序，咁又要排過晒，係啦。之後咧搞到又勁混亂，所以我咧本身又要排啦，然後又多一份，再望住佢有冇整亂，之後再完晒又要再 check 多一次。哇！增加工作，攰過自己做，真係。即係有時候就話，唉，我自己做應該會快過兩個人一齊做啦。真係，即係唔幫手都算啦，你唔好過嚟搞我啦。真係，仲要諗下點樣，唉，用咩嘅方法可以令到佢唔掂到呢份嘢咧？咁我就可以唔使再 double check 嗰份嘢，真係好辛苦，真係辛苦晒。所以同事真係好緊要。係。咁你嗰99% 嘅同事咧？嗰99% 嘅同事又真係好鬼死可愛，係嘛？係啊，即係咧，我哋嗰陣又要幫手，咁我哋公司好缺人手嘅，乜嘢都要做嘅，係啦，咁之後就有日啦，佢哋嘅阿頭就走過嚟叫，誒，你係咪得閒？你係咪得閒？之後咧佢話哦，得閒咁樣啦，咁就成班咧跟住個老細鴨仔團咁樣一齊出去，之後啦，幾開心，真係幾有畫面。之後你知唔知佢哋做咩？做咩？佢哋要拖地，之後咧，原來有大人物嚟到，但係咧嗰個地方咧好污糟啦，咁佢哋就好隨便分配嘅啲工作，又係見到你呢條 team 得閒咧，咁就嚟啦，得閒啦，有人啦，咁就去幫手做。咁之後佢哋都即係好好人，係佢哋會乜都冇講就攞起地拖，一人一個咁樣拖咯。哇，係啊，好似好玩。覺得哇，我都參與咗，sorry，唔係有啲想參與，我參與咗，係啊。之後咧，仲要係好落力嗰啲啦，佢哋又唔係話，唉，做咩都唔關我事，有咩叫我拖？因為係隔離添噶嘛，佢哋完全冇講呢啲咯。佢話，你拖過嚟，我幫你抹。佢哋都係啊，都係好好嘅一個團隊，即係我比較中意呢啲
正面啲，和諧即係啦，大家叫你做，咁係因為咗呢間公司噶嘛，又唔係叫你做啲唔好嘅嘢，即係唔係下下都叫你拖一兩次都 OK。咁你下下都有怨言咧，就會好唔開心啦，返工。咁之後我見到佢哋，即係我都有諗啊，佢哋會唔會俾人買咗都唔知咧。但係就見到啊，幾搞笑佢哋，大家都係好 positive 嘅，係啊，都好重要啊。係啊，因為我覺得啲能量係係啊，有啲互相感染咁樣。之後就望到好開心咁喎，佢哋拖地都拖到。係啊，我明喎。係啊，之後覺得就哇，雖然其實我返工係個工作內容係有啲扯嘅，但係我又覺得個氣氛係幾唔錯。即係如果好辛苦咁扯，但係有班人同你一齊好開心。係啊，咁扯就冇咁唔開心，冇咁難捱。即係我可以返工觀察下佢哋搞緊啲乜嘢啊，就幾好玩喎，幾好玩，我完全明白。係啊，因為我之前返 cafe 都係咧，你收檔好麻煩，又洗嘢嗰啲噶嘛。咁有個同事就好搞笑，佢就話：喂，不如我哋一齊玩接龍啦！咁樣就一路洗一路喺度玩接龍，仲要用啲好荒謬嘅句子，務求令下一個人接唔到，跟住就好好笑咁樣，就會令到個氣氛冇咁壓抑咯。即係你嗰啲嘢係咪都要做噶啦？咁但係如果你係好多呢啲怨言嘅話咧，係會令到成個氣氛好低壓，跟住就會好唔開心，更加難捱。同埋我覺得負面嘅嘢咧，好似比較容易去傳染到人。係啊，咁跟住之後呢，再之後啦，我第一就係自我實現啦，第二係同事啦，第三對我嚟講呢，可能大家都有啲不解，我會揀福利大過錢，即係錢我都好睇重嘅，因為你嘅生活一定要有錢。但係我覺得我個福利好睇重呢，係因為佢同我每一日都息息相關，即係例如，我要用幾耐時間嚟到通勤啊，即係搭巴士，我日日都要 feel 到噶嘛。但係出糧呢樣嘢呢，就係即係都 feel 到嘅，但係唔知喎，我覺得好似冇咁同我咁近。我知點解，因為你個錢唔夠多。嗱，假設嘅錢已經係3-4倍，哇！日日你可以日日搭的士返工嘅個錢足夠，都可能係。咁係咪你個福利就可以冇所謂？即係你已經年薪100萬啊，年薪幾百萬啊，呢個都好難係。喂，我可以搭的士，我可以自己俾錢睇醫生，我可以自己住喺隔離添啦，咁咪夠錢，咁咪都有好，係咪啊？係喎，唔係喎，咁但係我個福利係包埋 AL 噶嘛，我都好睇重 AL。我有埋錢，我要放 no pay， 我話要放假，我補錢，我俾錢公司放假。咪有啲公司都唔俾嘅，即係我 quit 咯，我有咁咪冇埋錢咯。咁連錢都冇埋咯，就係賠俾公司都唔可以放嘅咩？喂，好攰啊！唔係呢排好忙啊，頂一頂咁樣嗰啲啊。咁嗰個已經唔係金唔金錢，連份工都冇埋，連錢都冇埋 quit 咗之後，係啦，即係我冇諗到咁有錢嘅，即係假設係普通打工仔嘅心態，可能我好重視 AL 嘅，所以福利上面可能 AL 對我嚟講太重要，我要攞啲假去旅行啊，要休息。跟住要間唔中可能有啲活動玩下，即係我覺得好似對我日常生活嗰個作息啊各樣嘢，即係好似同我即係息息相關多啲嘅。咁當然錢都相關嘅，咁但係唔知喎，即係真係因為你係一個普通嘅打工仔，係啊，真係要排嘅話，作為一個普通嘅打工仔咧，我就真係好睇呢啲咩 AL 啊，有冇啲咩嘅好嘅嘢啊，即係 bonus 嗰啲啊。咁如果有 bonus 都可能 cover 到啲錢。係咯，我就覺得如果多少少嘅話，錢多啲咧，福利就可以少啲都得嘅，應該。因為我有遇過一啲工咧，係佢俾我第一份工。可能多少少，但係佢啲假少好多，又冇 work from home，又冇嗰啲咩 sick leave 啊，又冇嗰啲咩仲有啲咩啊？睇即係醫療卡嗰啲，跟住我心諗，哇，多少少，但係我要做多俾你喎，咁樣。咁就咁我就會揀福利啦。咁如果你話多好多嘅話咧，咁就要衡量。我都有呢個前提，就係個金錢咧，比起個福利嚟講係要。即係要多啲咯，即係再多啲咯，比起 average 再多啲咯。係啦，即係吸引到你，我覺得少啲福利都可以 OK 嘅。
咁所以呢兩個我真係唔知點排，係好 depends，好 depends 咯，真係好 depends 佢出啲咩 package。係啦。如果我有錢日日搭車翻工，搭的士翻工，會塞車嘅喎，可能搭直升機都 OK 喎。咁我買層樓喺隔離啦。如果真係到咁有錢，係啦，咁我唔使翻工咧。人工去係咯，即係假設如果係普通嘅打工仔，我就會揀福利咯，可能係有啲動搖咗添。我都聽完你頭先講嘢有少少動搖，其實真係好睇咁 package 嘅。咁我覺得呢兩樣係等於咯，係咯，第二位咯，成個 package 係啦，喺加埋一齊咯。係咯，你嘅第二位係 package。最後先係成就感啊！係啊，竟然係咁啊！因為咧，我嘅成就感咧，我唔係喺翻工嗰度揾，係啦，即係我中意翻可能朝8晚5啦，然之後6點之後可以做自己嘢。我上一份工我都覺得好無聊，冇成就感。之後我係放工之後自己去學啲嘢，咁嗰啲夜校6、7點咧，7點先開，咁就非常之充裕嘅時間，好充實，跟住又學到好多嘢。係可能我就係咧。放工之後帶俾其他放工嘅人成功感嗰啲人咯，因為嗰個就係你嘅工作。係啦，就係嗰啲放咗工嘅學生，佢哋可能就係想放工之後增值自己啊，學啲嘢啊。係啊。咁我咪教佢啲嘢，咁佢又有成功感，我又有成功感，我就覺得好開心，無時無刻都有成功感。咁你個成功感要多啲。係咯，好長嘅，我要每一刻每分每秒。冇錯，唔係淨係放工之後，要無時無刻全日一路工作，一路感受到成功感。一路好成功啊，好成功，好開心啊！冇錯，講得啱。當然我都會想學嘢啦，不過冇時間。咁但係其實所以對我嚟講咧，翻工同放工係好分開嘅。我翻工可以係翻工，但係放工一定要放工啦。咁所以呢個都可能福利嘅一種嚟嘅，即係翻工時間。但係呢個都可能係同事嘅原因，即係我老細叫唔叫我同事啊？即係佢唔可以翻工唔可以喺我放工嘅時候揾我咯。唔係，但係有啲工作如果可以揾到好多錢啊，假設即係好似 sales 嗰類啦，揾到好多錢，但係你要24咁即係你錢都擺得好後啫。其實唔係咁，但係我會翻工時間先至揾即係我可能8點翻到5點，咁我5點收工，咁我就唔復啦，留到第二日8點再復啦。唔係，因為有啲工種係真係要。咁我話8點再復咯，隨傳隨到，即係啲客如果問你嘢，你就要即刻答佢，但係你就賺好多錢。我收工啊嗰一陣，咁你應該係揀工時多過金錢咯，應該都係。但係可能如果我 quit 嘅原因，可能會係因為頂唔順啲同事而 quit。如果佢好多錢，你都會 quit。啲同事好惡頂，但係好多錢。咁翻住嚟揾下一份工啦。即係唔可以攞錢，都係會 quit。都係會 quit。因為我都聽過咧，有一個人啊，佢本身可能有成幾皮啦，但係佢都 quit 咗咯，轉翻去10000零蚊咯。哇，好係啊，佢係翻咗好耐噶啦，應該。然後佢話可能以前咧，佢就係嗰啲隨傳隨到啦，就係佢做咗好耐啦，所以就升到好高啦。之後但係其實可能嗰啲嘢係好辛苦、好大壓力嘅。咁轉咗去呢一個地方 office 咧，係年輕啲、有活力啲之餘咧，同事嘅關係又好好。之後佢話幾開，佢反而係做得幾開心咯。問過佢幾次，之後覺得少咗錢，但係開心快樂。係啊，哇，好欣賞。可能佢就係賺夠咗咯，所以就都要開心咯。係啊。咁如果係你嘅話咧？你嘅話，假設如果你真係有2個 offer 啦，有2個 choice，一個就係好多錢，但係個環境可能你已經foresee到係好 stressful 嘅，好多嘢做，啲同事都未必得閒或者有心機去，因為忙到冇心機同你傾偈，講笑啦。第2個就真係好似你講嘅咁，真係 office 10000零蚊，但係得閒吹下水、玩下、傾下偈、做下無謂嘢咁樣，又一日啦，開開心心咁樣，你會揀邊個呢？我已經有答案咗。可能會可唔可以揀翻2-3年好 stressful 嘅，之後我就辭職咯，然後我就做翻10000零蚊，可能都係咁，做翻啲慢慢，揾啲可以年加嘅咯，跳 point 嗰啲咯。我應該係揀後者，即係就係開心，因為我可能我個物慾唔係好高，其實我都係，我將開心擺得高好多，所以我第一份工就係
你所講嗰啲咯，即係好開心，但係冇乜錢萬零蚊嗰啲。雖然我係咁講，但係如果我真係 interview 嗰陣 feel 到咧，呢個老細好惡禽咧，好似會好大壓力，我可能都係揀翻，都係輕輕鬆鬆。係物欲唔算好高嘅。係啊，我哋都係唔係好高。係咯，我唔會話物欲高到想為咗犧牲我嘅，即係想獲得啲金錢而犧牲我嘅快樂。我覺得咧，就算係人工高少少啦，我係第一日就想辭職咯。係嘛？每一日，因為我有寫日記咧，睇翻每一日咧都係寫，捱埋呢一段咧就辭職，過多2個禮拜點樣就辭職，點樣就辭職啦。之後日日都咁。係啊，其實我就有少少似，賺咗少少錢之後就，所以我而家應該係揾翻份輕鬆嘅。哦，所以跳 point 嘅 exactly 就係嗰種，賺夠啦，咁翻去，唔係賺夠，賺到少少可以揾翻份輕鬆啲嘅。因為我自己嘅觀點就係，人生實在太苦短啦，可能我聽日就死嘅，我都唔知自己幾時死，我就覺得每一分每一秒都咁珍貴，都咁寶貴，我唔可以嘥喺一啲我覺得唔開心嘅位去賺一啲我都唔知幾時使到嘅錢，或者係咯，然後個快樂咯，我唔想，我要每一分每一秒都要快樂，我唔可以嘥任何。好有道理啊！我俾你說服咗，係嘛？係。因為我之前聽過個 term，然後快樂就係啲人會係啦，即係為咗去賺一啲將來先至得閒或者有時間使嘅錢啦，但係佢哋會犧牲一日都8-9個鐘咁樣喺一個咁 stressful 嘅環境3-4年，哇！我覺得好嘥咯，咁樣就我青春就冇咗咯，2-3年都就係30噶咯。咁又係喎，即係好多可能比較上一代啲就係成日係翻工咧。咁就等到50-60歲啦，捱到啦，之後先至去旅行。但係嗰陣時咧玩得嘅嘢咧，可能已經唔多，行唔到啦，已經係咯，已經係食唔到嘅。落車睇一睇，然之後又上翻車嗰啲咧，我就覺得係啦，有啲嘢係真係20幾歲先會體驗到。係啦，要後生嗰陣做。係，所以我咪會揀份 AL 多啲咯。咁我都係揀份同同事關係好嘅工。我要堅持呢個選擇先。冇錯。其實我呢份工咧，我甚至係有話，如果佢請咧，我真係會翻去，因為我係以一個中間嘅形式去招聘我嘅。係啦，所以係 part time 嘅一個合約咁樣啦。咁佢都有啲 full time 嘅位，不定期咁出現啦。即係話如果有嘅話，我都可以再考慮翻去，即係嗰個環境。同埋最緊要係咧，即係我同大家 farewell 嗰陣咧，好多人請我食飯，所以我覺得哇，同事好好。但係你要 make sure 佢哋仲喺度翻嚟嘅時候。係啊，都係呢個都係一個問題。係啊，因為有時我唔知你個職場啊，我嗰個職場係一年就係咁轉嘅，好快嘅轉得。係啊，其實我都知道佢哋可能轉得比較快。哦，咁啊，咁就未必係同一班人。係啦，咁所以睇下啦。其實係好同事都好難。係啊，真係睇緣分嘅，睇下好唔好彩啊。好啦，咁我哋頭先呢就講咗好多我哋選擇工作嘅時候會根據啲咩條件去排啦。咁咧我就記得你啱啱講咗一個好搞笑嘅一個 term，就係講緊其中一個 criteria 金錢，即係人工上面嘅時候咧，你就話揾咗幾皮嘢啊嘛，係嘛？你頭先話唔知邊個同事揾幾皮嘢，咁唔知大家可能未必有聽過呢個幾皮啦。其實佢係一個金錢嘅量詞嚟，金錢入邊有分個十八千萬，而皮咧就係解萬咁嘅意思。好 local 嘅一個講法，幾皮嘢即係幾萬蚊，係啦。咁所以廣東話入邊咧，仲有好多其他呢啲講關於貨幣個十八千萬入邊咧，都會有自己港式嘅講法嘅。例如幾百蚊 100，我哋就會講幾嚿水，係跟住幾千蚊有冇噶？好似冇，幾千蚊好似真係冇，幾千好似冇。但係幾萬就會講幾皮嘢，8萬咧就係一球，係即係廣東話會有自己嘅一個量詞嘅 system，去講關於呢啲金錢。係咪書面同口語嘅分別咧？可能係，或者 local 啲，但係幾百蚊都係一個口語嚟嘅，但係會有一個好特別嘅呢啲 terms 去形容金錢。係，仲有嘅就係啲貨幣之間咧，
即係例如100蚊，我哋會叫佢做紅衫魚，金牛就係1000蚊，仲有其他嘅，我哋就留翻下一集再教你多啲，冇錯，點樣使錢，冇錯，喺金錢上面到底係點樣用呢啲廣東話，點樣講先至夠豪爽啊？冇錯，係雖然我哋今集大家最重視嘅都唔係金錢，但係佢都好緊要噶嘛，係我哋日常重視嘅，冇錯。咁所以我哋下一集就會同大家拆解下呢啲港式嘅一啲同金錢有關嘅廣東話啦。如果大家喺選擇呢個工作嘅時候都有自己嘅一個睇法，或者你哋都有啲同意我哋，或者有啲唔同意我哋嘅時候，都歡迎同我哋分享嘅。好啦，咁我哋就下次再見啦，拜拜。